Hello， 大家好。最近天氣變凍，我細仔有幾聲咳，所以呢燉個川貝湯俾佢哋兩個飲。將啲川貝拍碎佢先，因為咁樣會容易啲出味。拍開就得啦，唔使拍到好碎。拍碎之後，將佢倒去個碗仔嗰度。然之後我哋攞啲豬肉碎包住啲川貝響入邊。川貝啲份量我都係好隨意。如果你小朋友唔怕苦就放多啲，如果怕苦就放少啲。之後將佢搓成一個球，直接放入個燉盅就 OK 啦。另外我會加啲腐乳靈芝，藥材鋪老闆娘話呢個止咳都唔錯，所以加入去一齊燉。洗乾淨之後斬細嚿啲就放入去燉就 OK 啦。呢個小朋友今日病冇返學，係咪咳咳啊？夜晚因為咳到冇得瞓，今日喺屋企休息一日，聽日睇下好唔好啲就返學 ，OK？ 冇跳啦，跳一陣又咳。你整咗乜嘢俾媽咪聽啊？哇，咁得意嘅！有個眼啊！呢個係咪你嚟㗎？煲啲鹹豬骨粥俾我仔食。啲湯仲有1個鐘。呢邊喺度包緊雲吞。我仔鍾意食呢啲黃色嘅皮。啲粥得啦。鹹豬骨粥。弟弟你食未啊？食我不出嚟凍啦！包好啲雲吞啊！剩翻呢啲餡呢，一陣接咗哥哥返嚟再包餃子。而家呢度放喺個冰櫃嗰度冰住先。弟弟試下冇食？好味啊！鍾意食啊！媽咪冇畢啲肉俾你食啊！食咗會快啲好 ，OK？ 而家喺度等哥哥放學係咪？接哥哥。唔睇你傻豬仔，好返啲未啊？哥哥喺邊度啊？我睇唔到嘅。佢喺件衫咩？佢喺我度咯。哦，係喎，睇到哥哥啦。哥哥睇唔到你太遠啦。睇唔到啊？睇到。We bought the Oreo soda. What? We bought the Oreo soda. What? We bought the Oreo soda. But 我好返先可以飲。呢個仔話唔掛住我啊，掛住佢弟弟多啲啊。啊，下次叫你細佬嚟接你，我唔嚟接你啦嚇。弟弟都唔識揸車。啊，真係啊，衰豬！你唔掛住我？哥哥你試下好唔好食？弟弟啱先食咗1碗，你揸住。哇，好味啊！媽咪好耐未整係咪？係啊。肚餓放學返嚟，傻豬，慢慢食啦，一倒瀉。好味。好味啊！
用啲瘦肉燉川貝，就加啲鹽就得啦，加少少鹽。好清甜，唔怕嗰啲川貝味咧，好濃好苦啊！小朋友會鍾意飲。3 days later，細仔咳啱啱好啲，返咗學，而家又輪到個大仔咳，兩兄弟一齊煮一齊食，肯定會比較容易傳染。快啲好啦，仔，病完一個又一個，就快攰死你老母啦！